都係我哋今日最後一隊咯喎。係啊，時間過得好快啊，大家都等得好開心啊！冇錯啦，唔多，輕輕鬆鬆又一飛咁滯啦。好啦，介紹一下第15隊先。第15隊咧就係仁愛堂屯門嘅隊伍。咁佢音樂咧係飛埋飛喎，亦都係一啲韓語音樂嚟嘅喎。佢話想帶出咧無國界語言嘅限界，帶出一啲新鮮感俾大家咁話喎。嗱，佢哋又好靚啊，個滾動的手套啊，呢啲人都係一啲水咗嘅動作同埋一啲配件嚟嘅喎。係啊，好實，同埋咧佢哋話咧特別咧佢要着呢個保暖衣啊，厚身嘅保暖膠衣啊，想帶出一樣嘢咧話俾大家聽咧，原來做呢啲水中嘅健體嘅運動咧，唔需要一定話要夏天先做，冬天都可以做到㗎，無分四季，即係話無分性別男女老幼都可以做到，佢亦都無分呢個季節喎。冇錯啦，如果冬天咪好似我哋咁平咯，着翻件膠衣嚟跳咯。冇錯，喐完之後肯定都會好熱嘅，做好晒熱身嘅。好啦，不如我哋喺呢度咧先介紹下我哋嘅領操員同埋嘅隊員喎。領操員有陳麗婷，隊員方面有黃紅、黃翠玲、李麗珍、周海倫、林樂琴、張麗婷、陳宗慧、黃麗婷、羅金彤、潘麗英、劉麗蓉。劉少娟。好，以下嘅時間交俾你哋仁愛堂屯門隊。让
sharp 呢個顏色真係。係啊，我見到佢哋咧好開心之餘咧，啲製服咧又好靚啦，配出埋佢個粉色手套啊，咁啊做得咧都非常之好啊，每一下咧個力度咧都有壓落手去做啊，同埋佢哋嘅人數咧都比較上係多。今日咧最多咧有13位嘅，我印象中記得，咁而佢哋呢隊咧都有12位咁多。咁你知唔知今次我哋個比賽咧點樣去比分咧？都有少少得獎嘅喎，知咩獎咧？又話獎佢哋人歌參加咧都會有分加嘅，但係10個以上咧就2個咧就會加1分，最多都係加4分啫。如果唔係大變晒嗰個總分又唔得。